Hello，大家好啊！歡迎又翻嚟早晨嘅 channel 啦。最近呢1-2個月啦，我收到你哋好多嘅 PM 去問我我而家waiting 啊，到底點樣可以即係求委信點樣寫啊？又或者我而家手上係 waiting 點樣先可以有 offer 啊？因為咧，你哋好多都喺呢個 Flex 嗰度咧見到我嘅 post 啦，咁就知道我仔仔咧都係 SMC， 然後咧就有 offer 嘅。咁其次咧，我諗就係之前有睇過我片嘅，就知道女女係之前青醫學資源咧都係 waiting 嘅，之後又有 offer。其實所以我係好明白你哋嘅心情啊，因為你哋每一個揾我咧，其實雖然係喺 IGPM 我啦，但係我透過文字咧，我都感受到你哋嘅十萬火急啦，即係嗰種好似唔知可以做啲咩啦，又好緊張啦，又好即係好希望或者即係好想為小朋友去做一啲嘢。呢啲係我真係全部都經歷過，而且我經歷過唔止一次，所以我亦都好明白嘅。嗱，咁首先咧，第一點我要講嘅咧，嗱，呢個一定要搞清楚嘅。咁第一點咧係好緊要㗎。其實喺咩情況底下寫求委信係有用啊？咁我覺得即係當然我哋做父母嘅，即係可以做啲咩能夠幫到小朋友，我哋都好願意去做。但係到底係咪真係可以幫到小朋友咧？我諗喺做之前咧，可能都要搞清楚先。有一樣嘢咧就嗱，我唔夠膽講話絕對嘅，但係我只能夠分析俾大家去聽。喺一個情況底下咧，你係寫求委信咧，其實係我自己個人認為咧係冇乜幫助嘅。OK， 咁就係如果你收到嘅係 reject， 即係佢已經係拒絕咗噶啦 reject 嘅。咁其實喺咁嘅情況底下咧，寫求委信嘅機會係好微嘅。點解我咁樣講咧？嗱，你諗下，佢已 reject 咗你，咁即係話呢間學校，如果就算佢有機會有位有 time slot， 佢會 call 嘅，都首先會 call 嗰班已經係 waiting 嘅先啦，係咪？咁 waiting 嗰度都有一班人啦，咁即係你照按道理排隊都唔會排到你咯，即係都會係 waiting 嗰度嘅人嘅嗰啲小朋友個機會會大過你咯。咁所以如果收到係 reject 嘅話咧，咁其實佢會因為你嘅求委信而俾位你咧係微乎其微嘅。咁但係因為我唔係代表校方啦，係咪？咁所以我只能夠講我自己認為嘅睇法。咁如果你哋都覺得唔緊要，我都係即係為咗小朋友無論係啲乜嘢能夠做到嘅，你都即係想盡量做嘅，咁你都一樣可以寫嘅，即係冇壞嘅，係咪？好啦，咁第二樣啦，寫求委信啦，最緊要係咩咧？真係一定要知嘅，最緊要係 timing。OK， 咩意思咧？就係話你寫求委信都要佢有位，你去求先至有用噶嘛，係咪啊？咁如果嗰間學校其實佢都已經收滿咗咯，咁佢都冇位俾你咯。你無論個求委信寫得再好，誠意再多，你日日喺個門口度等個校長都好，都冇用啦，因為佢都冇位俾你。咁所以 timing 係好重要咯。咁我亦都想分享下啦，譬如好似我個女咁樣啦，咁佢最後求到青衣嗰個 offer 咧，係我當日一收到消息，知道有媽媽已經 send 咗信去學校話放棄學位啦，我就第二日即刻送信落去嘅，係即刻親手送落去嘅。咁跟住咧就俾咗信落去之後嘅再隔一日就即刻收到 offer 嘅。咁所以呢個係 timing 係好重要。咁而 timing 咁點樣得嚟 timing 咧？係咪？咁你唔會知道個學校無端端你係一個普通人，你唔會知道個學校裏邊嘅行政佢幾時有人係唔要位噶嘛？係咪？正常係唔會知道呢個消息噶嘛？咁呢個咧就係嗰個巧妙之處啦。其實而家咧即係好多都會有啲唔同嘅一啲 WhatsApp 群組啊、乜乜群組啊，可能譬如2024至25考小群啊，即係幾多即係咁樣類似咁樣嘅群組咧，其實都好多嘅。咁所以咧呢啲消息喺邊度而嚟咧，都係唯有靠嗰啲咁樣嘅媽媽 group、媽媽嘅群組，因為大家媽媽一定係會互相傾㗎啦，係咪？就算你即係呢一個媽媽你擇極都好，你都會同身邊隔離1-2個媽媽分享下你小朋友考小嘅嗰啲情況㗎啦。咁所以咧，即係我嗰陣咧就真係好彩。其實到而家咧，我都好多謝我嘅通風報信俾我嘅嗰個朋友。咁係佢話俾我知道，有個媽媽佢通知咗學校，佢唔要呢個 offer 啦。跟住咧，佢就叫我喂，你快啲交信落去啦咁樣。咁亦都係真係好幸運咯。我覺得係真係好幸運，可以捉到呢個 timing 咯。咁所以呢一個 timing，如果你要知道嘅話咧，咁可能你真係要加入多啲呢啲群組，你先會知道啊。因為其實講真，你喺嗰屆出世即係嘅小朋友係考嗰一屆考小嘅，其實都係嗰堆人啫嘛，係咪？即係每即係嗰幾十間學校，其實咪日日都係嗰幾千個小朋友考，大家都係考嗰幾間嘅啦，係咪？都係考嗰堆學校。咁所以其實消息係即係你要去知道，其實都會係得嘅。咁當然我嗰次係真係好幸運啦，係咪？咁同埋因為我哋本身in 學資源嘅時候咧，我哋有 second in group 嘅，咁所以其實再縮窄個範圍就係咁，你都要有 second in 嘅小朋友，你先會有 offer 噶嘛。咁所以我哋就 base on喺嗰個 group 咧，又會再收一啲可能有 offer 嘅資訊，就會容易啲咯，就變咗唔似話大海撈針咁樣咯。咁所以呢個就第二樣 timing 好重要咯。首先要知道嗰個學校即係幾時有 time slot 啦。咁當然可能啦，你哋會如果你話覺得話呢個都係唔係話咁容易可以知道嘅資訊嚟嘅喎，咁係啊，其實都要好緊貼個市場咯。我只可以咁樣同你講，個情況就係你係從做生意，即係我做生意噶嘛，因為做美容生意啦，賣小朋友玩具化妝品咁樣啦。咁你做生意你一定要緊貼個市場，就等於如果你要去求一個位，你都要知道個市場其實究竟有冇呢個位存在住。咁所以要有啲方法去打聽呢啲消息咯，係啦。
咁所以就timing 好重要啦。咁除咗其實入媽媽 group 之外咧，亦都可以大概會知道，例如嗰間學校幾時交留位費啦，幾時交大訂啦。因為其實有一部分嘅小朋友，就算學校派咗 offer 俾佢，咁可能佢自己心目中已經我唔會要呢間嘅咯，我已經心目中可能仲有另外一兩間，我喺嗰度都二揀一，可能呢間即係3、4選嘅，即係我已經有首選次選啦。咁有3、4選嘅，可能我連留位費嗰幾百蚊都唔俾嘅。咁所以其實留位費之後咧，亦都會 call 一堆人嘅，因為就係冇嚟俾留位嘅。咁佢譬如當中有5個冇嚟俾留位嘅，咁其實咪就有5個 times 咯。咁所以咧，交完留位費之後，又係一個適合嘅時機啦。我咁樣講啦吓，因為交完留位費之後咧，佢哋就會知道啦。我而家有幾多個位騰咗出嚟啦？咁如果你喺呢個時候，咦，又見到你封信喎，咁即係手邊嘅嘢係咪？咁邊度近，咪攞邊度咯？咁就算你即係點講咧，嗰個即係做關於考試嘅嗰個負責人啦，係咪？咁佢都會希望佢 call 嗰個都真係會讀㗎，係咪？如果佢 call 嗰個可能佢都覺得佢唔會讀嘅，咁佢又要再揾小朋友，係咪？即係我哋其實都可以代入喺校方去諗一諗啫嘛。咁如果倘若喺嗰個 moment 手邊又無端端你又送嚟一封信咯，咁可能佢又知道你又好想要佢呢個位，咁佢又有 time slot，佢會唔會容易啲攞起你個 file 嚟睇咧？我覺得會嘅。咁當然，如果佢攞起你嘅 file 嚟睇，佢覺得你係合適嘅，可能會 call 你啦。咁如果佢攞起你嘅 file 嚟睇，佢都會睇到哇，其實你嗰個距離都好遠喎。可能我哋 waiting 都有分 waiting 1、waiting 2、waiting 3嘅，可能你排到去即係好後嘅嗰堆，咁可能佢未必會 call 你。咁呢個我唔知啦，因為每一間學校咧，佢點樣處理嗰啲 waiting 嘅咧唔同嘅。咁以我所知咧，都有好多學校咧，佢哋 waiting 咧都有分咗分數嘅，邊一啲高分啲，邊啲低分啲嘅，咁佢哋都會揀高分啲嗰啲 call 先咯。OK。咁但係我自己覺得，我認為係俾完留位費之後係一個好嘅時機啦。咁好啦，然後再到下一個時機咧，就係俾大訂啦。真係俾大訂要俾1個月學費嘅時候咧，咁呢一個咧亦都係會好多人就會放棄啊！我真係揀清楚啦，我都係唔讀呢間啦。咁所以到期時咧，亦都會有一啲 time slot 會出現嘅。咁我最近咧收到你哋問得最多嘅咧就係問 SMC 啦，因為即係大家都知道我仔仔就係 SMC，因為 SMC 咧就冇辦法啦，佢好難估佢係比較神奇，佢冇特定嘅一個，譬如你哋呢一批都係幾時嚟交訂啦，佢冇嘅，因為佢可能每個小朋友即係你哋俾嘅留位費嘅時候，大家都係唔同嘅時間嘅，咁所以我都知道如果你哋係對呢一間學校心儀嘅話咧，係真係好似好難揾到資訊。咁我自己咧當其時咧，因為我仔仔咧即係仔仔係哥哥嘛，女女係妹妹嘛，咁所以嗰時係哥哥即係。因為哥哥而進入咗呢個考小嘅遊戲啦，咁嗰時唔識玩啊，我可以咁樣講，因為第一次玩啊，咁所以嗰陣咧，其實我係唔知嘅，即係我唔知道啊，原來留位咗，即係留位費之後啊，定係大訂之後啊，幾時俾嗰個求位信，咁嗰時我係唔知嘅，咁但係咧我前後咧都交咗4封求位信落去嘅，交咗4封求位信，咁我一知道係 waiting 嘅時候咧，我就有即刻交第1封求位信噶啦，因為我仔仔嘅情況嗰時咧係 first in 之後就 waiting。咁所以嗰陣咧，我 first in 之後咧，我就waiting 啦，收到 waiting 之後咧，咁我就交咗第1封求位信落去。咁我覺得起碼表示，雖然我係 waiting，但係我係會等你咯。因為嗰陣時咧，我哋係最想入嘅咧，就係最想入 SMC。咁所以嗰時就係即係都好彷徨啦，亦都好失望啦，亦都係唔知道可以做啲乜啦。但係即係都想盡力，希望可以即係哪怕只有1% 嘅機會，都好想去盡力。即係呢個我覺得即係可能好多媽媽都會係咁樣。咁所以當其時嘅情況就係咁樣啦。咁但係因為咧佢係好得意嘅，佢 first in 咗之後咧就跌咗落去 waiting，即係我哋係連 second in 都冇嘅。咁我交完第1封信之後咧，咁大概我諗應該1零2個月到，咁我亦都有交第2封信啦。咁其實我都係保持住差唔多1零月啦，咁就交信。咁直到咧係去到5月份，咁學校咧就 call 我哋去 interview。咁唔係俾位我，唔係話 call 你俾 offer 你，係 call 翻我哋去 interview。咁所以咧當其時咧，我哋咧就 call 翻我哋去 interview，咁我哋就去 interview 啦。咁我哋係 in 完之後咧就有 offer 嘅。咁我仔仔當日咧都係in 完校長，咁跟住咧校長就叫我哋爸爸媽媽入去。咁其實即係當其時咧，校長都話都 OK 嘅啦，即係都講到係即係會收噶啦。咁但係當然都要等因為我哋見副校長嘛，咁都要等即係校長岌頭啦，係咪？咁所以咧我哋都係翻去之後咧就等消息咯。咁跟住大概1個禮拜到，咁就正式收到學校嘅通知，我哋有 offer 啦。咁個情況係咁樣嘅。寫求位信到底點樣寫？呢個你哋亦都好多人問我。嗱，你哋有問我寫係用中文寫啊，定係用英文寫啊？自己寫啊，定係俾人寫啊？咁樣。咁我自己咧，我係用中文寫嘅，而且我嘅中文咧就唔係嗰啲文縐縐嘅中文嚟嘅。我某程度上可能寫得咧有啲好白話，好似傾偈咁樣嘅中文嘅嗰種嚟嘅。咁我都知道有啲人咧寫求位信咧係俾人寫嘅，即係可能500蚊一封、1000蚊一封，跟住如果有啲即係有啲社會地位嘅人士，可能幾千蚊一封咁樣。咁我自己嘅求位信咧就真係自己寫嘅啫。咁其次咧，我覺得求位信裏邊咧，你哋都可以唔係淨係話淨係俾信嘅。如果你想令到成件事
俾學校對你或者即係你嘅小朋友或者你哋一家人多啲嘅認識咧，我覺得你亦都可以擺一啲你哋嘅相，即係譬如當你有啲乜嘢你想同學校去 update 你小朋友嘅情況嘅時候，你都可以擺翻啲相關嘅相啦。咁呢啲我哋都有做嘅。咁除此之外咧，咁嗰陣咧，我哋亦都有即係阿哥哥嘅幼稚園嘅校長嘅一啲推薦信，係啦，咁都亦都有交落去嘅。咁所以4封信咧就唔係話每一次都係你俾個位我啦，因為即係如果你咁樣寫嘅話，其實就冇乜意思嘅。咁其實我哋寫嘅4封信，雖然第一封咧只係表達我哋會等待，我哋好有誠意，即係你要表達到呢一樣嘢。咁我覺得第2封信咧就要開始 update 下即係小朋友嘅情況啦，或者喺呢段時間你哋有冇做咗啲乜嘢啊等等等。咁跟住就第3封可以即係譬如就有埋校長嘅推薦啦，因為始終可能去到幼稚園校長寫關於呢個小朋友佢哋俾佢嘅評價，或者佢一個點樣嘅小朋友由佢哋口中所講，同你媽媽咁樣講嘅時候，可能即係喺學校又會睇到啲唔同嘅嘢。anyway 係啦，咁然後即係我覺得即係最後一封信，可能因為喺呢一個過程裏邊咧，你都唔可以係白等咯。即係我自己覺得啦嚇，即係如果你有啲乜嘢係可以令到你嘅小朋友去 upgrade 嘅，或者升呢嘅，然後係可以 show 到俾學校睇，我覺得都係有用嘅。即係例如有啲家長會帶小朋友可能去即係參加啲比賽啊，或者一啲樂器嘅比賽啊、畫畫嘅比賽啊、運動譬如游水啊等等嘅各類嘅比賽。咁我覺得呢啲都係可以俾學校睇到小朋友即係喺呢個過程嘅成長啦、嘅進步啦，係咪令到學校都會覺得我哋係合適嘅選擇嘅家庭嘅小朋友嘅時候，咁就會可以增加呢一個機會咯，好冇？咁我都好耐冇出片啦，我都半年都冇出片啦。今日都係趁住送咗阿女去學畫畫，咁我喺架車樓下嗰度等佢，咁我就用呢個時間去爭取拍呢條片俾大家，希望你哋唔好介意啦。但係我都盡量將我嘅經歷分享俾你哋，咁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啦。期待你哋嘅好消息啊！我都好希望即係聽到，其實都有嘅，成日都有聽到你分先至有 offer 啦，點，即係我自己聽到我都好開心啊！真係可能因為我過來人啦，經歷過啦，咁所以咁當然啦，如果真係冇 offer 嘅話都唔緊要嘅，即係我覺得最緊要係即係其實讀邊一間學校我覺得呢啲都係我唔係話好死，只不過我覺得呢個都唔係絕對，就唔係話已經個小朋友已經定咗型噶嘛，係嘛？佢仲咁細個咁讀邊一間學校，當然我哋作為家長都好想俾小朋友去到一間心儀嘅學校啦，自己覺得係好學校啦，適合佢啦，係咪？但我覺得更重要嘅就係其實我覺得我哋父母對小朋友嘅影響先至係更加重要嘛。咁就算依家呢刻可能學校未如理想咁，但係唔好放棄咯。咁如果真係仲想去翻一啲即係其他學校咁，其實都仲可以插班啊等等等。咁所以我覺得唔好氣餒咯。咁就算而家呢一刻係即係手揸好多 waiting 都好，咁其實都仲可以叩門嘅，即係可能佢而家你手上冇 offer，或者仲可以等叩門啊，或者大抽獎啊等等等。咁所以我自己經歷過2次呢個考試嘅遊戲，其實我見到好多身邊嘅家長即係嘅小朋友，其實到最後都可以去到自己即係點講呢？可能唔係當初我好想去嘅嗰啲神校都好啦，但係都會得到一間自己都係覺得滿意嘅學校咯。咁所以即係呢個遊戲實在太漫長啦。咁係咯，希望今日條片幫到大家啦。如果真係有問題嘅，就先至再IGPM 揾我啦，好冇？拜拜。好啦，中意睇我片嘅就記得訂閱我啦，同埋有需要，如果呢條片係你身邊嘅朋友有需要，咁你就分享俾你有需要嘅朋友啦，好冇？拜拜。